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我係肥仔輝，今日同大家講到黃大仙靈籤第20籤。咁20籤咧講緊雪梅招親啊。咁四句籤文就係：天上鮮花難問種，人間塵事幾多更。前程已著公私薄，賞罰分明俗與清。咁佢講緊咩故事咧？佢講緊相傳安南啊。安南即係我哋而家西南，大概係泰國與越南之間啦，應該係越南嗰個地方嘅有個公主。咁個公主咧就係咩咧？就叫做雪梅啊，所以雪梅招親啊嘛。咁佢咧就精通詩詞歌賦，咁但係求唔到一個伴侶啦，或者係夫君啦。咁佢就寫一首詩啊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比武招親咁，以前就用詩句招親嘅。咁佢講咗咩咧？就係出咗句上聯對聯啊嘛。周星馳嗰啲咧，周星馳嗰啲係搞笑嘅啫。咁但係嗰啲真係對得幾公正啊嘛。咁佢就講咗句咩啊？就係太極門前3尺雪。咁就話如果邊個對得工整嘅話咧，咁我就嫁俾邊個啦。咁公主嚟嘅喎，即係嫁得俾佢駙馬都突然之間發達，突然間有錢喎。咁一路傳咗好耐咧，都冇人可以對到呢句上聯。咁直至到去到等咗好一段時間，去到廣東啊，唔記得廣西定廣東，好似廣西啊，因為冇理由去到廣東咁遠㗎。係廣西咧就有個才子，我哋叫潦倒嘅書生啊，正確嚟講係有個書生咧就突然間對咗一句説話，就係咩啊？佢就話啦：廣寒宮裏一枝梅，咁啊對太極門前3尺雪。咁當時就覺得好好喎，你真係對得廣寒宮太極殿啊嘛，一個就太極殿前3尺雪，你就廣寒宮裏一枝梅。咁對到之後咧，佢就娶咗呢個公主，咁啊成功翻咗去咧，咁啊成為咗駙馬，咁啊越嚟越有錢啦。咁但係實際我哋諗一諗，其實廣寒宮裏一枝梅，廣寒宮裏會唔會有梅花嘅咧？值得大家諗啊！其實廣寒宮係即係月亮，即係嫦娥嗰個宮殿啊嘛。大家諗清楚，其實嫦娥宮殿有冇梅花嘅？咁但係唔好理佢先啦，至少呢個係咩啊？一個普通潦倒嘅書生，因為一個際遇否極泰來，突然間變成駙馬，即係突然間有個好好嘅運數，好好嘅嘢俾到你。但係呢件事係令到你扶搖直上嘅喎，越嚟越好喎，係時來運到嘅象徵嚟嘅。當然我頭先講咁耐，呢個時來運到係咪滿意嘅咧？係咪最好嘅咧？當然唔係啦，因為廣寒宮係只係得桂花，係冇梅花嘅。所以大家諗清楚知呢一個好好嘅事情裏邊係仲有一啲缺失嘅。咁但係正缺失係咩咧？就要睇下你問嗰件事係咩啦。OK， 呢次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幫到大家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嘅 channel，thank you，下次見，拜拜。